第三，貨百分數。咁有間鐘錶鋪呢，所有貨品7折出售嘅。咁顧客如果用現金去俾錢嘅話呢，咁喺折扣之後呢，仲可以有額外嘅95折嘅優惠。咁如果子珊係用現金1064蚊買隻手錶，咁個標價應該係幾多呢？咁我哋睇翻原本個標價係 X 呢，7折之後呢，即係減咗30% 呢，變成 Y 呢個折扣價。咁但係因為用現金呢，咁所以可以再減多5%，即係95折啦。咁啊現金折扣價最後係1064蚊。咁所以用翻嘅公式就係舊價乘翻1加或者減 R%，就變成新價。咁於是呢 X 乘咗1減30%，即係0.7啦，就變成咗 Y。然後再乘翻1減5%，即係乘0.95啦，就變成最後嘅1064蚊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將呢兩個數呢，本來係乘嘅，抌咗過去除，咁結果最後呢，答案就係1600蚊。19題，咁如果你要以呢個25% 折扣百分率去買一對運動鞋嘅話呢，咁咩叫25% 呢？咁即係話佢少收25%，咁其實即係75折。咁個售貨員就話俾佢聽呢，呢對鞋呢，其實比起原本已經節省咗225蚊。咁可以咁講啦，就原本個標價嘅25%就係佢慳咗嘅225蚊啦。咁所以呢，原本標價 X 呢 ，X 再乘翻0.25，即係25%，就係嗰慳咗嗰225蚊啦。咁所以將佢抌過去除啦，咁答案就係900蚊。咁所以最後應該要俾幾多錢呢？即係個折扣價幾多錢呢？咁就係將原價減翻225蚊啦，係675蚊。咁我亦都可以咁樣計法，將原價乘翻75% 呢，咁亦都係675蚊嘅。20題，一個電腦遊戲光碟嘅標價呢係320蚊，咁而家以6折發售，咁如果折扣就係成本嘅64% 嘅話呢，咁個盈利率係幾多呢？咁你假設中間呢個標價320蚊啦，咁個成本 X 啦，咁而最後嘅售價呢就係 Y 啦，咁已經係6折咗，咁所以減咗40%變成呢個 Y 噶啦。咁呢條數嘅關鍵就係呢句說話啦，折扣就係成本嘅64%。咁咩叫折扣呢？就係少收咗嗰筆錢叫折扣。咁少收幾多呢？就係320蚊嘅標價乘翻0.4，係冇收佢40%，而收出佢60% 嘅。咁所以折扣呢，就係冇收嗰40%，就等於成本 X 呢，就乘翻0.64嘅。咁所以將佢抌過去除呢，咁答案成本就係200蚊嘅。咁計完 X 呢，我哋可以計個 Y 啦。咁個 Y 呢，就係標價嘅6成，咁所以呢，就將320乘翻0.6呢，320乘1減40%，咁就係呢個 Y 啦，192蚊。咁於是呢，我哋如果唔睇個標價嘅話呢，由成本嘅200變成咗售價嘅192，咁中間呢，佢係賺因為蝕幾多%呢？咁我哋會將個新減舊 over 翻個舊，咁所以192減200 over 翻舊價係200，咁結果係-8 over 200，咁即係-4%，係蝕咗4% 嘅。